你而家听紧嘅咧系圆网台，我系生食食出新生同埋绿色心灵力量嘅主持周小祥。哎呀，呢轮转天气风湿骨痛，好辛苦啊！奶奶，我啱啱买咗一个最新科技嘅太空小灵晶，可以迅速舒缓任何痛症噶，咁就唔怕风湿骨痛啦。哇，咁好噶，咁啊买多个分享下俾阿姨婆啦。太空小灵晶。可以在六创意健康店买到，电话2882-4848，网址是www.healthshop.com.hk。 以下节目内容纯属主持及嘉宾个人意见，与本台立场无关。Hello， 大家好，欢迎收听自然疗法与你。今集有我 Tina 啦，同埋袁医生。Hello， 袁医生。Hello，Tina 你好，大家好。哇，好刺激啊！我哋今集又会俾大家讲俾大家听好多你喺出边听唔到嘅嘢。咁我哋不如讲下啊，最近咧我哋睇到一个报纸咧，香港有一个新嘅法例，系话会咁样会保护我哋食物嘅安全，话系咪啊，袁医生？最近大家都听到啦，全部都有不停有啲报告，咁有时香港食物出现咗问题啦，咁有时政府又要追求个源头啦，咁就希望会控制得好啲啦，咁就跟住咧，我就有个新嘅条例，其实新嘅条例就其实嗰个表面嘅意思就话咧，我哋咧就我要求嗰啲入口商。咁就要註冊，即係你入口咩嘢都，你都要註冊咗先咁樣。咁同埋咧，你要情報你入咗啲咩嘢？咁同埋你入口嗰啲貨品咧，你又要即係要 keep 一個文件方面咧，要 keep 嗰個檔案，要 keep 成三個月嘅。咁嗱，咁個原因咧，佢哋表面講出嘅原因咧，就話咧，咁如果我哋萬一食物啊出現咗咩問題咧，咁我哋可以追到個源頭啦，即係我要有叫 audit trail 啦，可以跟進啦。跟住呢件事啦，咁呢个条例系最近报纸有讲嘅，咁亦都一开始咧就应该开始执行咗噶啦，咁系啊，但系好似咧都而家好多人好中意喺网上购物啦，咁其实除咗话即系佢系即系入口商嗰啲要做呢啲情报之外咧，普通人使唔使做呢啲？咁其实咧，你睇翻嗰个条例咧，咁一般人就以为哇好事啊，好事啊，系啦，政府终于做啲嘢啦，咁样样。咁其實咧，如果我哋知情人士咧，我知道咧，呢件背後呢件事咧係一件好壞嘅事嚟嘅。係啊，咁我都同大家係不斷分享過啦。即係今時今日點解我哋嗰個健康嗰個問題即係咁差咧？係咪啲人只係越嚟越多病，同埋病嘅人越嚟越年輕化啦？咁同埋我醫療咧係面臨不斷咁即係嗰個費用不斷咁高漲。咁其實全世界都係醫療破曬產噶啦。咁其實點解會咁咧？我成日話表面話我有咁好科技有。即係有科學嘅醫療方法，係咪？咁我哋嘅我哋嗰個醫療嘅嗰個發展得咁好，咁應該啲人越嚟越健康嘅，係咪？咁表面上咧，我哋都淨係以為而家啲人長壽咗啊咁。咁但係咧，點解會出現這個醫療啲人越嚟越多病，同埋咧醫療咧不斷咁破產咧？其實嘅原因就係我同大家分享過好多次啦。我哋喺大部分嘅文明國家咧。由西醫壟斷的國家呢，其實我們是沒有醫療自由的，那這條法例呢其實呢都是一種手法呢，是限制我們那個自己照顧自己健康的醫療自由來的。那你說不是啊，那我們食物問題當然是有個問題在這裡，那政府現在設立這個新的法例呢是保護我們消費者的嘛，那其實如果我們遇到這個食物的問題，我們要跟進，其實政府是有足夠的法例 去處理的，即係我哋唔使加啲咁嘅新嘅法例咧，嚟到進行，嚟到監管得咁犀利嘅。嗱，我記得我好耐以前咧，一直咧我都有時候咧有啲朋友啊，朋友嘅朋友啊，咁喺我哋嘅健康店咧就想購買啲嘢咧，想寄去外國，譬如寄去歐盟嗰啲國家。係。咁發現咧，原來咧佢哋係唔可以收到，收唔到呢啲咁樣嘅健康嘅食品啊、健康產品。係啊，咁我都好奇怪，即係冇理由啊！咁我哋香港人咪一直都係可以去外國購買啲嘢。係咪翻嚟之後咧，就即係到到全世界咧，喺互聯網可以買好多嘢噶嘛？係啊，係啊。咁點解呢啲咁樣嘅營養產品啊、食品咧、啊、係入唔到國家咧？咁我記得咧，我以前有啲朋友話咧，佢直情咧要我寄去倫敦，
咁倫敦嘅朋友咧，就自己坐飛機咧去歐洲去交俾佢朋友。係、哎、自己帶過去、啊，一定要自己帶過去，佢、入唔到口嘅。咁我覺得當時我都諗唔通點，即係佢用咩手法咧，令到歐洲人咧係冇呢種咁樣嘅即係購買，然後營養產品嘅自由咧係入唔到口嘅咁。咁、到今次呢個條例出現咗之後咧，咁我哋公司亦都有同事咧去即係去聽下佢嗰啲所謂。介绍这个新的法例的、那个政府那些聆听会啦、我们都知道了呢，其实呢就这是其实很多国家用这种手法呢是限制我们的自由的，我们那个医疗自己的自由来的。那么表面上来讲呢，他就没有说你哪些用得哪些 import 不到，他也都这种法例很难做的，但他只不过说呢，如果你要进口任何东西你一定要注册，即是你是一个进口人士啦，或者进口商啦，咁同埋你进口个乜嘢嘢咧，你都要呈报嘅，即系佢冇话你唔准入，只不过咧你一定要呈报咁样样。即系佢开始监管啦。冇错啦，咁你大家知道咧，香港今时今日咧，营养产品一嚟越嚟越少啦，好似中医药嗰啲都系越嚟越少嘅，啊，咁佢都美其名咧就话要保护消费者啦，所有啲嘢都要注册啦，咁样样。咁香港嚟讲咧，香港现时嘅法例咧，所有维他命啊。同埋抗物炎咧，都係當一種西藥嘅，咁即係你唔可以就咁入口咧，就嚟到售賣啊。咁我哋都各去認為，咁唔緊要啦，咁咪自己私人用咯，係咪？咁咪自己喺互聯網睇過好多啲資料噶嘛。咁香港如果被禁曬嘅時候，其實佢唔會攞禁呢個字，佢只不過話你要註冊為一種西藥、一種 pharmaceutical、一種藥品咁樣。咁當然你要註冊嘅時候咧，就好多好多麻煩嘅。要俾好多好多資料啊，好多嗰啲實驗室嘅報告啊，乜乜之類咁。雖然我哋話有根本係冇咁嘅需要嘅，因為從來冇人寫維他命噶嘛。咁你保護咩啫？係咪？你根本係冇保護個人，因為從來冇人寫維他命，寫西藥就多到死。咁所有立例管制嗰啲西藥就係殺人無數。咁你就管埋呢啲咁維他命嘅嘢，咁其實多餘嘅。咁但當然啦，佢任何有治療嘅工具咧，佢都當做藥啊嘛。即係而家香港法例係咁嘅。如果你有一样嘢，如果你话呢样嘢可以医某种嘅病嘅话咧、你就呢种呢样嘢咧，呢种咁嘅声称咧，就自动咧嗰件事就成嗰个工具咧就成为药物噶啦，一定要注册。哦，即系你话、其实就唔系真系话就话保护消费者个，其实咧佢系保护咗某嘅既得利益者。即系好明显咧，系保护药厂嗰个嘅嗰个利益啦，系咪？咁即系咁药厂嘅。擺明居馬咧，佢醫病噶嘛，咁其他人想參與啊，我有啲食物可以醫病嘅，譬如我同你講啊，我可以用，你可以用香蕉醫嗰個油嘅咁樣，個效果好好嘅咁香蕉外敷咁佢冇辦法，即係佢冇咩做得嘅。咁、但如果你話我你可以用檸檬可以醫白血病啊 scurvy 咁樣咧，咁喺個法律上咧，如果你咁你賣檸檬嗰時候咧，你話檸檬可以醫呢種咁嘅白血病，呢個真實嚟噶嘛？係咪？咁曾經何時咁歷史上都係咁樣啊嘛？咁其實咧，嗰只檸檬就成為西藥嚟嘅，即係其實你係其實唔可以嘅，係犯法嘅嚇。你即係香港人一般人都唔知嘅。其實啲法例咧係慢慢地滲入咧，就慢慢地係剝奪曬我哋嗰個自己照顧自己自由咧，其實已經出現緊嘅。咁所以呢個法例咧，表面上咧就話咧，我哋要保障香港食物嘅安全啦。咁所以咧，我哋就要用呢個機制啦。咁所有嘅進口商啦，記住啊，即係香港出現問題有幾多單咧，係咪？跟住所有嘅進口商，咁所有呢個進口商咧，其實有人當場咧喺嗰個政府嗰個簡介會咁樣啦。咁人都問嘅，佢話我一個作為一個普通香港嘅市民，咁我喺外國然後購買啲物，即係一啲禮物翻嚟咁樣。咁我需唔需要呈报啊？其实需要嘅，要嘅、都要噶。Okay, 因为呢个可能可大可小、啊。而家其实系好兴，好多人咧喺网上购物啦。你知好多嘢香港买唔到噶啦，尤其是我哋有啲好真系好有质素嘅健康嘅产品，系咪？系啊，有食品嗰方面啦。系啊，咁所以其实而家好兴就互联网咁发达，咁就喺网度订啦。咁大家唔知道，分分鐘我哋觸犯咗呢個法例都唔知道喎。係啦，譬如你話喺網上買啲維他命啊，咁香港冇嘅嚇，買啲抗物炎啊，有啲即係好嘅健康食品啊，即係有健康保障、健康或者醫療價值嘅工具咧。咁、即係講嚟講食物啦，咁如果你話買啲衫咁，佢就呢個唔需要嘅，因為食物安全啊嘛，即係美其名啊嘛，食物安全啊，入得口嘅嘢啊嘛，咁你就要呈報嘅，即係你要作為你要成為一個。Importer 咁樣樣嚇，
咁咧就咁即系唔论呢个，即系你总之系入口人啦，入口人士啦，你唔使整间公司嘅，咁你一定要报，即系你一定要注册，即系我系入口人士。咁第一，第二咧，你入口咩咧，你都要呈报嘅，如果唔系你就犯法嘅。咁即系我而家咁呢件事一出现咧，我先即突然之间我就明白啦，即系点解有啲国家咧，譬如欧洲啊，佢哋澳洲都系噶，澳洲好多啲嗰啲營養素你唔可以就咁寄俾你朋友嘅，係啦，咁又係有呢啲咁嘅法例咯。其實用呢啲法例嘅手法咧，嚟到限制你自己個即係照顧自己個自由嘅權益咯，你冇曬噶啦啊！咁同大家都分享過啦，那個不良醫藥廣告條例個主要目的就唔想人自己醫自己嘛，即成個不良醫藥廣告條例嘅目的就係咁啫嘛。咁香港人會唔會諗到？香港人成日諗住不良醫藥條例就係保護啲消費者啦。如果你做啲假嘅資訊啊、假嘅廣告咧，就係犯法啦，係咪？咁但系其实最主要目的系根本就唔系咁，最主要目的系根本就唔想你自己医自己，你一定要睇医生，一定要睇西医。有香港嘅所谓即系核许嘅医生就系呢啲啫。咁其他啲当然啦，咁自然医疗佢唔系话犯法，佢亦都好难啊，即系立法咧就话哦，自然医疗唔准做咁。咁即系佢揾唔到藉口啦。咁当然啦，如果有几宗啲人咧或者去咗睇自然医疗嘅嘅人士啦吓。咁就健康上咧就可能冇改進，咁即係好多癌症病人都有，喺台灣都有嘅，係咪有啲癌症嘅病人去睇自然醫療啊，用嗰啲方法啦，聽到某啲人講食療啊，結果都死咗啦，或者叫得有問題嘅就告嗰人噶嘛。咁雖然日每日寫喺西醫手上無數嘅啲人冇叫佢去告嘅，咁所以你睇到呢個現象係好可悲嘅現象嚟嘅。咁一步步收緊噶啦，咁呢個新嘅法例啦，咁啊令到香港人冇辦法。就自己醫自己個能力又減弱咗好多好多啦。咁佢第一佢就打擊嗰啲所有即係售賣健康產品啲公司啦。咁我哋包括我哋公司啦，有創業都超過十次噶啦。政府不斷咁派人嚟到搞我哋噶啦。呢個大家都知道，心知肚明噶啦。行內人士知道發生緊咩事啊，但大部分香港人唔知嘅，係嘛？佢都以為咧呢啲事咧都係政府都為我哋保護大眾好嘅啫，為大家嘅福利咧，咁所以咧有啲人咧就要少少嘅自由咧就應該要減少嘅犧牲啦。咁其實完全唔係嘅。咁下一步咧就會將來咧我預測咧，佢下一步咧佢就會將嗰個醫療儀器嗰個監管嘅條例咧係會通過佢嘅。咁佢通常佢手法都係咁嘅，佢係好急切之下。即係可能喺外國都係用呢啲手法嘅，喺一個譬如聖誕即係假期之前啊咁樣，咁就匆匆忙忙咧就將一個草案咧咁就係呈現出嚟咁樣，咁啲人咧就要通過佢咁樣。咁喺外國好多法例都係喺呢種咁嘅情況之下，咁香港過去都有啲法例都係咁樣嘅，係好短嘅時間好急啊咁大部分議員都唔知道發生咩事。好似美國咁嗰911之後咧，咁美國有個新嘅法例就 Homeland Security Act 噶嘛。咁將所有美國嘅即係個憲法裏面賦予嘅美國人嘅基本權益就全部冇曬。今時今日嘅美國人咧，係隨時咧可以拉去集中營，拉去坐監，係唔使審判，唔使有罪行嘅，完全唔需要。其實已經美國人已經冇咗呢個自由噶啦。咁當然咧，明白呢件事嘅美國人係仲係好少啦。咁所以我哋就成日睇到咧，就成個而家嘅世界上發生好多好多嘢啦，都係用呢種手法嘅。佢首先咧就製造一啲危機，製造一啲 crisis 咁跟住咧就啲人就反應啦，有 reaction 啦，係咪？咁點算啊？點算啊？政府應該做啲嘢喎，即係而家啲人全部都係乜都依賴政府嘅，一生由出世到死個嘢都希望政府照顧住佢哋嘅。咁通常咧咁就整一個 problem， 整一個然後所謂 problem， 整一個 crisis， 咁啲人就 reaction 出現啦。咁跟住啲嘢即性就唔使驚，我哋有解決方案，咁啊就成立啲新嘅法例啊、新嘅條例啊咁樣，咁就有個 solution 俾你。咁其實咧，佢背後個真正嗰個目的咧，係控制我哋香港人一般人嘅基本嘅自由嘅。咁其實呢個趨勢咧，都係一個好大嘅趨勢嚟嘅。這個但是真的仲是很多人，其實很多人都不知道發生緊咩事，即係話就話我哋香港言論自由啊，乜都好自由啊，其實就唔係嘅，話就話係保護緊你，但係其實咧就唔係保護緊你，係保護緊藥廠嘅利益啫。同埋一個上面一個即係最頂嗰度咧，係有一班人咧，呢班其實係一個國際嘅銀行家，但係唔係我哋表面睇到嗰啲銀行家，佢仲有一班人喺後邊。咁其實佢有一個最終嘅目的咧，係控制個全球。咁大家都聽見，然後出邊有成日有一種講法叫做 New World Order。佢而家都係公開講噶啦，即係好多啲西方國家好多啲
嗰啲政治人物咧，佢直情公開講嘅 New World Order，New World Order 係咧新嘅一年啦，2012啦，個即係大家都喺度議論紛紛啦，係咪？又話可能會有大災難啊，有啲人又話可能有即係一個新嘅轉捩點啊。其實即係究竟發生緊咩事咧？其实呢样嘢，我哋个网台吓，原网台吓，其实咧，我哋几个节目咧，都系讲一啲咧，一般人喺出边大众传媒咧系收唔到嘅信息嘅。咁2012咧，有啲人话哦，系咪个世界末日啦？咁有啲人话咧，系呢个唔系，呢个只不过人类嘅转捩点啫，系咪？即系总之有嘢发生咁样。咁亦都有好多讲地球嘅嗰个环境嗰个改变问题啦，地球暖化啦，系咪？咁就又开始有好多新嘅措施咁。其实咧，你大家再重复，再同大家再讲清楚啊。成个问题咧，都系永远都系有啲 crisis 出现嘅，就系制造一个危机。咁跟住啲人咧就会有反应啦，有 reaction 啦。系咪你觉得呢个 crisis 系人制造出嚟嘅？全部人制造出嚟嘅，全部都系人为嘅。咁其实个成个呢个系呢个一种即系嗰个 new world order 吓，嗰个世界新秩序嗰班统即系企图统治我地球嗰班人系一种惯用嘅手法嘅。咁911咧已经好多人都知道啦，根本就系一个人为嘅自己做出嚟嘅，根本同嗰、那个同几班阿拉伯人啊揸住个一个咁大嘅 jumbo jet 撞去。是撞冧啲系冇关系嘅，因为好简单，除咗嗰个 train tower 咧，一个零钟头之后咧就冧啦，同埋冧系八秒钟之内冧晒啦，一百几层嘅100秒钟，同埋冧都系化晒灰嘅吓，即系唔系钢筋水泥都唔见晒嘅，同埋嗰啲纸张系烧唔到嘅，反而嗰啲钢筋水泥，即系好明显咧，即系唔系佢哋所讲官方所讲，系嗰啲飞机嘅燃油啊。烧烂咗佢，或者撞一个咁样嘅飞机撞冧佢，咁其实完全冇关嘅。咁因为仲有一样咧，就系、是、附近隔篱有一个叫 Tower Seven 啊嘛 ，Tower Seven 咧亦都有座50几层高嘅钢筋大楼咧，都系无端端又系用同样嘅形式之下咧，七秒钟八秒钟系冧咗落嚟，咁飞机冇撞过，咁所以好多人都知道咧，根本即系知情人自己知噶啦吓，咁当然好多大部分人都唔知噶啦。其实根本呢个一种工具咧。是令到美国人那个有新的法例呢是控制美国人，就是将美国人的宪法所授予的基本人权呢是全部是帮他们取消了他的。那么 Manamara 在那个越战的时候美国的国防部长他自己都承认呢，那越战的时候那个起点出现的时候就说呢美国的鱼雷艇呢在那个东京湾那里有两架鱼雷艇被那个北越呢是袭击的嘛。咁美国用这个籍口呢就进军越南的嘛。咁其实这件事从来没有发生过的，只不过是一种是假的现象，咁用即是一个籍口。伊拉克都是的，空大伊拉克都说他有很多些秘密的杀伤力大的武器的嘛。咁结果根本是没有的嘛。咁就一向都是这样的，通常呢就制造一些危机。咁啲人咧就而家啲人咧就全部咧俾人洗到洗脑晒嘅，有乜事咧要政府，乜嘢事政府嚟到保护佢，咁跟住政府就俾个 solution， 咁最后个 solution 咧就系方便咧一个世界新秩序咧系慢慢咧系侵蚀成个全球，系慢慢嚟到控制个全球。即系咩咧？原先咩系世界新秩序咧？嗱，我哋最近我讲系最近一两三个月嘅事啦，咁有一个新嘅影帶 DVD 嚟嘅，136分鐘嘅影帶。咁我今日我哋公司開會咧，我都過去咧，我都放俾我哋同事聽。我分咗兩次放，因為136分鐘啦。咁有時都仲兩個幾鐘頭先睇得完嘅。咁呢餅 DVD 咧，我大家希望咧，同即係大家都開始去睇睇。嗱，呢個咧係可以話咧係我咁多年嚟睇到嘅有關嘅資料，即係講呢個地球發生緊咩事啊！即係好多人都真係唔知道地球發生緊咩事。我有時睇嗰啲嘢咧，都係地球發生嘅一部分嘅嘢。咁我哋企圖咧就係解釋咗佢，即係好圓滿嘅，即係解釋咗哦，因為呢件事啫， okay， 因為嗰、那個譬如嗰、那個2008年啊，呢、這個嗰個financial tsunami 係咪？咁就嗰、那個經濟就崩潰啦。咁佢哋嘅解釋即係都因為美國我讓嗰啲嗰啲銀行咧，嗰啲 mortgage prime 啦，咁嚟到包裝一啲咁樣嘅即係。冇價值嘅地產咁嚟到 sell 咁樣咁整拖冧咗全球嘅啫，即係美國經濟、歐洲經濟啊。咁其實真真正正嘅
的個問題不是那麼簡單的，不是我們所看到的，因為這個始終其中一種一個手法，其中一個部署了的手法呢，是目的呢是毀滅全球的經濟的，你看一步步會發生的了、好了，要全面了解呢，我最近就看到一個 DVD 就叫 Thrive T-H-R-I-V-E、T-H-R-I-V-E 咁佢嗰個名字就 What on Earth Will It Take？ 咁我覺得咧，如果大家真係要全面了解呢個地球發生緊咩事咧，呢餅帶咧係差唔多係最好一餅噶啦。咁、原來製造呢餅帶咧，係竟然係咧係Procter and Gamble， 大家有冇先聽過 Procter and Gamble？ Procter and Gamble 咧係差唔多全球咧係差唔多係 top ten 嘅大企業嚟嘅。他做很多很多东西，包括日常我们生活的东西，饲料片啊，很多都会是他们做的，还有很多新科技，总之一个很大 的一个跨国 的财团。Procter & Gamble 呢有个仔呢叫做 Foster Gamble、okay， 他和他太太 Kimberly Carter Gamble 呢就制作了这个片段，这个电影出来的。即是唤醒我地球人咯，即系我地球发生嘅咩事，咁即系好得意噶，竟然就系、是、即系我睇过，我大家有睇过一本书咧，就系、是、嗰、那个Die for New America， 系咪 ？Die for New America， 即系讲我哋嗰、那个我哋人类食肉嘅习惯点样破坏地球啦。咁嗰个 Die for New America 个 John Robbins 咧，就系、是、嗰个 Baskin Robbins 嗰个后裔嚟嘅，佢嫡传嘅后裔嚟嘅，即系 Baskin Robbins 一个 you know,一个全球的很大的雪糕、个连锁店公司的。咁佢个仔就原来就写咗呢本书，就拍到做咗呢方面好多呢方面嘅资料嘅。咁原来 Procter & Gamble 咧个后代有个仔咧就最近就拍咗呢个叫 Thrive 咁样。咁呢边咧就解释咧我哋成个地球系发生紧咩事嘅。咁我哋其实咧我哋知道咧就而家会将来会出现咧就系、是。我哋个地球嗰、那个，我哋嗰、那个诶、我哋个经济体系咧，就会被全面系破坏佢先嘅。咁美国咧下一步就会破坏美国。咁背后嗰啲人咧系咪美国人嚟嘅？其实嗰啲人唔系净系美国嘅，佢个目的系统治全球嘅。咁佢要破，佢要拖垮晒全球经济。啊，其实系上面嗰啲 banker 嚟嘅。咁你睇，大家有本书系叫做那个货币战争啊，即系呢本系第一本。有關呢類嘅資料嘅，咁貨幣戰爭送紅兵，咁最近出咗第三本噶啦，咁第一本係就講背後我哋成個地球經濟咧係邊個人操控緊，係點解我哋個經濟有啲所謂經濟嘅周期會有高有低，其實全部係人為嘅，一種故意嘅手法咧係製造呢個嘅所謂叫做地球嘅所謂興盛個經濟嗰個 cycle 咧，咁其實從而咧方便佢咧就係剝削我哋地球嘅資源嘅，咁好啦。咁成個呢本帶亦都好詳細，即係會講佢嗰個經濟方面啦，嗰啲咁樣嘅世界嘅銀行家啦，譬如 Rothschild 啊、Schiff 啊、嗰、那個洛克菲勒啊，即係呢啲係最後最高層面嗰啲 international banker。咁佢用過去幾百年咧，一直就用嗰、那個不同嘅手法咧，係企圖咧就係、是、控制我哋全球嘅經濟。咁而家個將來嘅會睇到咧，就佢會拖垮成全球嘅經濟先啦。咁跟住咧，佢就會建議一個新嘅解決方案啦，就永遠都係咁嘅，即係一個大嘅災難、大嘅危機，跟住咧啲人就反應啦，咁點算啊？我哋嗰個經濟體係有問題喎，咁我要揾一個新嘅比較即係行得通嘅可行方法啦。咁跟住下一步咧，就我哋會用一種國際性嘅貨幣。咁其實到最後就唔係用貨幣，用電子貨幣，其實唔使嘅，冇紙嘅，冇錢嘅，乜都冇，總之一個電子控制曬嘅貨幣。咁下一步就會咁嚟到控制我哋嘅全球嘅。咁大家等住睇啦。哇！咁呢個 DVD 真係要睇一睇啦。佢片長好似話係一個鐘頭多啲，係啊，一個兩個幾鐘頭咧，136分鐘啊，兩個鐘。真係好全面咁講緊呢個世界究竟真實啊！真实系发生嘅咩 事？我哋嘅成个经济所睇到嘅样嘢咧，我哋根本系即系大部分人都系即系可以话咧系都唔即系懵成成啦，系啊。咁亦都有一个譬如就好似嗰个被煮紧个青蛙啦，大家都有听过呢个故事啦。嗰啲水系慢慢地煲紧嘅，咁但系慢慢地煲嗰阵时候咧，大部分人都唔知道我地球系进行即系个大灾难咧。
即系已经嚟紧系人为嘅大灾难啦，唔系我哋所谓嗰个天灾人祸、天灾嗰方面嘅问题嘅。咁好啦，咁呢饼带咧会分析啦，即系成个地球嘅经济嗰、那个点系会发生紧咩事啦。咁当然控制我经济，亦都要控制我哋个医疗啦，控制我哋嗰个能源啦、个来源啦，咁亦都控制我哋教育啦，即系帮人嘅洗脑啦，亦都控制我哋个传媒啦、大众传媒啦。咁其实成一套嘢嘅。一个好即系好完整嘅系列咧，就慢慢嚟到控制我哋嘅。咁喺入边片段里边咧，除咗讲我哋嗰个经济嗰个问题嘅根源咧，就系、是、因为我哋系容许一啲银行咧，个银行家咧就系可以自由印银纸嘅。咁 Federal Reserve Bank 咧，大家有机会都可能都听过下啦。1913年咧，嗰班人银行家咧喺嗰个 Jekyll Island 咧，一间细个银行家咧，就系即系部署咗咧，就要美国咧。政府当时好像是那个总统是哪个，不是罗斯福，在1913年呢通过一个法例成立个所谓的个 Federal Reserve Bank 那个联储局、啊、其实这个一个是一个私人银行来的，是英国银行，即是私人银行来的，那授权他们呢就可以即有银纸借给美国人，借给美国政府，咁成件事咧，就因为佢有呢个权利咧，可以任意印银纸咧，佢于是乎咧操控我哋个所谓嗰啲 money supply 啊，经济供应，咁啊制造兴盛，收紧银根就继制造衰退。当你衰退嗰时候咧，好多啲嘅企业咧就冧档啦，咁佢就收购，廉价收购。嗯，系啊，所以我哋真系要睇真啲，究竟而家呢个世界发生咩事？咁呢、这个。DVD 啦，真係好值得大家去睇啦。其實咧，網上有得 download 嘅喎，你可以咧去揾呢個 thrivemovement.com 啊 ，thrivemovement.com 啦。咁嘗試下去嗰度 download 啦，或者咧你可以嚟我哋六創意健康店啦，我哋都有呢個 DVD 去租啦，或者係賣嘅喎。咁我哋跟住呢休息咗之后呢，我会再同大家呢再详细即係讲下嗰个 DVD 个内容，其实好多嘢我会同大家分享下。六创意健康店是一间最多元化选择的健康店，提供2000多种不同种类的健康食品和饮品、环保家居及个人用品、健康产品、营养补充剂、一系列健康书籍等等。六创意健康店电话2882-4848，网址www.healthshop.com.hk。自然疗法与你这个节目是由大康自然健康中心赞助。好，我们又回来自然疗法与你继续讨论。哇，这个很刺激的 DVD 叫做 Thrive What on Earth Will It Take， 这个哇，你真的大家真的要看的，了解多一点，知道现在这个世界真真正正发生什么事，我们真的醒一点，保护自己多一点，是不是？刚才袁医生讲到我们的经济是跟 Banker 银行有关的，究竟我们的现在银行的制度是怎样运作的？其实我相信很多很多人，包括很多所谓读经济学的人或者在银行里面做的人，其实都不知道那个银行那个整个制度是怎样的。现在有一个 term 叫做 Fractional Reserve System， 即是我们现在的银行呢其实是一个空壳来的。是一个空壳来的。是一个空壳、在美国呢曾经我有个官司，这个官司呢就有个、就是、有个人、银行借钱去买楼，咁跟住呢就佢就俾唔到钱，即係佢还唔到咁样，咁银行呢就要佢要打官司叫佢还钱。咁佢就喺个官司里面呢，佢就指陈出一样嘢呢，要银行借钱呢，佢一定係有能力有钱借俾你先得㗎嘛。咁其实而家嘅银行嘅制度之下呢，其实银行入面係冇钱嘅。只不过他说借多少钱给你 是一个数字来的，他的电脑打个数字 就借了你了，其实他里面没有黄金在这里，是没有抵押的条件。
咁呢呢场官司嗰人就话咧，佢 challenge 嗰个银行咧，佢话你根本就系冇资格借钱俾我，因为你根本你都冇钱噶，系咪？咁所以咧呢呢个交易咧系唔成立嘅。咁结果咧就打赢咗嘅呢个官司，我觉得好多年前噶，咁我都听过啊。咁我喺澳洲亦都有朋友咧，企图用同一个手法啦。咁当然每个地方每个法官嘅谂法又会唔同嘅吓。咁、咁其实咧，我而家目前嘅银行制度咧叫做 fractional reserve system， 即系话咧银行里边系空嘅，佢唔系话有实力，佢唔系话有抵押有足够。如果一个人去银行嗰度借譬如借一万蚊咁样、，OK， 咁。因为他去银行借一万蚊咧，咁银行喺个簿嗰度咧就话咧佢有一万蚊嘅资产啦。系，因为有人同佢借。其实佢冇钱俾人嘅、只不过一个数字嚟嘅。咁啊，俾个即系打张纸俾你咯吓，咁你有咁嘅钱啦，系咪？打张银行支票俾你，咁其实背后冇嘢嘅，空嘅。咁而家我哋喺我哋个 fractional reserve system 里边咧，因为银行咧就有人向佢借一万蚊，咁变咗咧佢有资产啦，银行叫有资产啦。咁佢将一万蚊里边咧，佢一万一啊一千蚊咧就要。要做 reserve 嘅，即系十分之一做 reserve 嘅。有时你睇你睇我哋嗰、那个传媒报纸有讲嘅，系嘛？大陆有时候咧就要求银行咧嗰、那个佢嗰、那个佢嗰、那个嗰、那个保本嗰个钱咧，佢有15% 咁样样，即系话咧，即系其实刀头来都冇嘢嘅，空嘢嚟嘅啫吓。好啦，咁佢就攞咗1000蚊，咁跟住佢有9000蚊咧，就可以再借出去噶咯。好啦，咁有个人咧就可能要买车，咁啊在银行咧就借咗9000蚊。好啦。咁佢借咗9000蚊之后咧，咁呢个人咧就将呢9000蚊嘅支票啦，嗰张纸咧写咗9000蚊张纸咧，就走去买咗架车啦。咁嗰人咧揸住嗰张纸啦，嗰张9000蚊嘅汇票咧，咁就抌又抌落间银行嗰度咯。虽然可能唔同嘅银行，咁其实成个制度是一样嘅，大家都系同一个制度之下嘅。咁佢有9000蚊之后咧，佢就十分之一拎埋一边嘅，咁仲有十分之九啦。然后即系8000几蚊，8100蚊咧，咁佢就可以再借俾第三者喎。咁第三者就又去借钱啦。咁借钱之后咧，咁又去将嗰张纸写个银码咧，就又去即系卖咗嘢之后，咁卖咗嘢俾佢人，嗰笔钱咪抌去自己银行咯。咁就 deposit 啦。咁银行支付咧又有钱咯，即系佢 asset 又 increase 咗咯。咁其实由头到尾系冇钱嘅，系个空壳嚟嘅啫。咁银行咧就 charge 你 interest 咁样，就 charge 你 interest。咁即系嗰个官司就系咁讲啦，即系嗰人要俾银行 interest， 银行其实系冇钱嘅，佢根本佢唔系话有黄金啊有嘢，佢只不过俾个数目你啫嘛。咁即系成个个银行嘅制度咧，其实咧叫做 fiat money，FIAT 系一个空壳嘅。咁所以啲银行咁怕挤提就系咁，因为呢样嘢就系你信我，我信你嘅啫嘛。即系我信你系得嘅，我信你嗰张纸，你写银码系有价值嘅。咁你就喺为咗呢个银码咧，系做嘢啊，即系劳心劳力啊，去还嗰笔债啊，加埋利息还俾佢。其实银行系本身乜嘢都冇，只不过我哋而家嘅法例咧，系允许我哋银行咧系有咁嘅权利咧，系由空中制造啲银纸，制造啲所谓数字嘅银纸嚟到借俾你。咁你要出边做嘢咧，就还呢笔咁嘅所谓嘅债。其实个债系空嘢嘅，系乜嘢都冇。咁所以睇到咧。因为这个机制设立了之后是那个是1913年的 Federal Reserve Bank 开始。那这个制度一开始之后呢，那那帮银行家呢，那个国际银行家，其实 Federal Reserve Bank 背后那些是私人银行来的。英伦银行 Bank of England 背后是私人银行来的。所以很多中央银行呢，我成日中央银行以为是一个国家的机构，其实在欧洲其实全部都是私人银行来的，跟政府无关的。名字就说叫做 联储局、其实跟联邦政府完全无关的。全部都是私人银行来的。好了，那这班私人银行呢就可以印银纸的。他随意印的。总之他有个机器的印，当然 你印银纸是犯法的，他印银纸不犯法的。他授权给他印银纸。那他印银纸呢就借给美国政府。那美国政府就要借钱之后还要有利息的嘛。咁當然咧，美國政府啲錢係邊處嚟？咪美國嘅納税人咯。OK， 即係你可以睇到咧，即係有啲銀行就可以自己印銀紙，借咗印銀之後咧，係借俾政府。咁政府又要俾本，又要俾利息。咁呢班呢啲咁嘅債咧，就係美國人即係個當地嘅市民咧係舉債。咁你睇到成個制度咧就係咁樣開始嘅。好啦，咁我所謂點樣叫經濟發達咧？就係咧啲銀紙供應多啲，即係佢印多啲得噶。咁引多啲，咁大家咪可以借多啲咯，系咪？咁利息又平啲啦，咁咪啲人揸住呢啲咁嘅数字嘅游戏嗰啲钱咧，就去买买买物，
即其实是只是一个数字的张纸，其实你认为有价值就有价值咯，那你愿意为这样付出，那你为愿意为这些这样数字的钱 去做事的，那你就做事就努力咯，是吧？你容易为这些数字的钱买些矿产给他，那就是这样，其实是一个纸来的，是配合什么都没有，是个空的。那我们这一世为了这些没错了吉的东西，大部分人就是这样，譬如去银行借钱，譬如美国人去买家屋，那要可能就要要供30年嘅咁样，咁本来咧系可能本来10万蚊个屋咧，到咗供到最后咧，可能变咗30万，咁只银行咧，银行家咧赚咗你20万，你辛辛苦苦咧就俾利息佢咁，其实佢有咩？佢有咩？佢乜嘢都冇，佢根本就系冇嘅，只不过我话借。但系全世界就为咗同佢打工。全个嘅全个国家，即系咩银行都好啦，咁佢就用呢种咁嘅手法咧，就系嚟到控制个经济。咁而家大部分人做生意全部借钱噶嘛，系咪？点解要咁多 credit card 出现咧？就借呢啲咁样嘅空嘅钱噶嘛，好啦，咁佢供应多啲嘅，咁咪银根松啦，所谓系咪？咁啲人咪做生意啦，即系有钱去做生意啦，即系好少人做生意咧，系自己银荷包或者老豆剩落，或者以前嘅储蓄去做噶嘛，全部靠借贷噶嘛，系咪？咁好啦，咁借贷嗰个银行系本身有冇借？佢冇嘢嘅，佢只不过我系话借咁多俾你，咁你信佢咪得咯？咁第二个银行信，即系大家信，咁就将呢啲咁样嘅空看，好啦，咁但系要俾利息噶嘛。是不是你给银行利息的嘛，那你想想你做一个银行家又做 Federal Reserve Bank, 那借钱给政府那给利息，但其实他只不过什么呢，他只不过在那个印刷机里印些钱出来的嘛。那所以整个经济呢就是这样开始的。好啦，那美国一般的现在的所谓的政府呢都是要讨好市民的嘛。要俾多啲福利佢啊，俾多啲即系俾多啲着数佢噶嘛，咁就成个经济咧就系、是、咧就美国咧就好多国家咧都系借贷度日嘅，系咪唔够？咁唔够咁咪再印啲银纸咯，咁咪再借俾喺出边就流通啦。咁钱一流通咧，咁大家肯接受呢啲咁嘅钱未？咁我肯为啲钱卖命，我系搵啲钱供应啲产品俾你，咁咪有经济活动咯。好啦，咁到佢到咁你经济到蓬勃到咁上下咧。咁嗰班銀行家咧就會開始收取銀根啦，佢收緊啲銀根，用高嘅利息之下咧，咁你嗰個經濟活動咪要自動會減低啦，咁跟住咧就經濟活動越嚟越少啦，買嘢能夠冇錢啦嘛，冇錢咪冇嘢去買嘢啦，冇錢去買嘢啦，咁經濟咪冧啦，咁一冧你嗰啲資產咪唔值錢啦，或者破產，好啦，咁嗰班銀行家咧就趁呢個機會咧就去掃貨啦。即系立晒呢啲货，咁咪美国嗰个经济大萧条咧，即系 Federal Reserve Bank 出现之后咧，美国出现经济大萧条咧，就系咁样做出嚟嘅，系根本系人为嘅。好啦，咁佢不断用呢咁嘅手法咧嚟到供应钱个 money supply 啊嘅人嘅啫啊，咁就跟住咧就收银根，跟住你就冧，咁跟住佢就卖咁，咁所以咧全世界财富咧，即系差唔多全世界2%啲人咧系占有全世界50%嘅财富，咁咧财富越嚟越集中。其实点解嘅归根到嘅，就因为我哋容许呢种咁样嘅银行嘅制度，呢、这个经济制度成立，咁俾一班银行家咧就控制我哋全球，就用呢个钱嚟到控制。咁你睇到咧好多嘢发生咗之后咧，你最近你追去追到嬲尾咧，你都知道咧，到头来最后都系嗰班所谓国际银行家啊背后啊 Citibank 又好 ，Bank of America 又好啊，咁其实最后就认真即系。即系嗰个 owner 咧，就系嗰少数少数嘅银行家，可能我谂少过10个 family 嘅啫，咁就控制晒我哋嘅全球嗰个我哋嗰个经济嗰、那个，即系其实都唔系经济，一个我哋成个个命脉。咁如果你谂穿佢，就所有嘢都控制紧噶啦。你谂穿佢咧，就系、是、其实戆居到离晒大谱嘅，系嘛？嗰、那个银行家冇嘢嘅，佢只不过有政府。俾佢通過呢種法律，呃咗政府嚇，咁咧就跟住咧就容許佢用呢個手法咧嚟控制我哋全球嘅。咁所以咧，而家好多人都話咧，其實好多國家咧，好多啲落後國家咧，就嗰啲銀行家就用嗰個 IMF 啊 International Monetary Fund 同埋 World Bank。咁啲銀行家咧，就當有政府成有一個新嘅總統或者新嘅民族英雄成立之後咧，咁呢啲銀行家咧就會派啲人咧就去同佢哋爭噶啦。即係話咧，
我会借钱给你，你就大兴土木，大即系制造嗰啲所谓我哋嘅基建，做多啲钱。咁嗰啲人咧，咁最终背后咧就有好多利益俾佢哋，俾你做呢个总统，你肯接受佢咧，佢俾好多利益你嘅。咁跟住咧，你就话我哋政府需要大兴土木啦，要制造多啲基个基建。咁跟住咧，咁就要做咯，咁咪借钱咯。咁嗰啲国际银行家咧就借钱俾你啦。好啦，咁你要举债啦。跟住咧就请嗰啲公司，嗰啲咩公司咩大财团咪全部美国啲大财团啊 ，Halliburton 啊，即系呢啲咁样嘅公司嚟到帮你起铁起路噶嘛。咁其实钱咧其实留翻俾美国嗰啲大财团嘅。好啦，咁啲国家啲人咧就因为借多钱要还债咯，系咪？又利息还债咯。咁变咗个国家好多啲即系教育啊，嗰、个医疗嗰方面嘅服务全部要削减晒。咁有本书叫做《Confessions of an Economic Hitman》。啊！个经济嘅杀手嘅自白，呢本书就讲晒个即系佢国与国之间第三世界点样用俾呢个银行嘅制度咧嚟到控制佢哋嘅。好啦，咁过去有啲总统咧系个民族英雄嘅总统咧，系唔肯就范啊嘛，唔肯跟随啊嘛，咁就全部就暗杀晒啦。啊，全部 CIA 啊，有人去派人去暗杀咗佢哋嘅。咁其实咧，好多人真系都唔知道呢个地球系。系即系呢啲系发生紧嘅吓，咁、好啊，咁喺呢个Tribe 呢个影片嗰度咧，咁亦都讲紧嗰个免费能源吓、即系喺我电台咧都好多时候我都讲嗰个外星人啊 ET 啊咁样，咁点解 ET 系咁多政府要禁佢咧？即系其实呢个信息系全部政府真系全部都系即系多方面去阻挠嘅，唔俾人知道嘅。咁其实背后咧。E.T. 嘅信息咧，同嗰個免費能源係有直接有好大嘅關係嘅。因為如果 E.T. 存在咧，啲人咧就會即時咧聯想到佢有啲特別嘅能源嘅。佢唔係用我哋嗰啲有嗰啲汽油啊嗰啲咁嚟到推動，佢係一種特別嘅科技嘅。咁其實 E.T. 咧就同我哋免費能源有關嘅。咁喺片段裏邊亦都介紹過好多科學家咧，其實過去1910年咧 ，Tesla 咧就已經發明咗免費能源噶啦。咁當時咧。支持他做研究呢就是那個 JP Morgan JP Morgan 呢他擁有個電纜那個銅的電纜 的 monopoly 的他壟斷的那他發現了之後如果他發現這個這樣的免費能源、可以放射、將那個電力可以不用電線來到放射出去的時候那 他那個電線公司就垮台了沒錢走那 JP Morgan 就立刻將 Tesla當時佢 support 佢嗰個研究咧，就即刻咧將佢摧毀咗佢。咁同埋以後咧就即係多方面咧阻攔啊 Nikola Tesla 嗰個研究。1910年 Nikola Tesla 已經發明咗免費能源噶啦。咁歷年來咧，其實好多科學家嘅都發明咗免費嘅能源嘅。咁你知道其實而家嘅好多我哋所人類好多嘅嘅經濟嘅活動咧，即係直接同能源有關噶嘛，係嘛？我哋好多戰爭都係能源之戰嘅。是嘛？咁其實我已經有曬。咁如果我哋有免費能源出去之後咧，其實我哋嘅貧富嘅餘殊呢個問題，個貧窮嘅問題咧，係同我哋生活嘅係完全解決曬，完全100%可以解決曬。咁但係所以好多嘅既得利益嗰人咧，就唔俾呢方面出現咯。佢繼續咧叫你用風力啊，用太陽能啊，用水力發電啊，其實呢啲根本係唔係一個最合乎經濟嘅方法。咁背後有更加好嘅方法，咁喺呢個片段亦都介紹好多科學家咧，其實已經歷年出現過無數呢類科學家，咁好多咧就第一就係被恐嚇啦，你唔可以繼續電腦即係研究發展呢方面嘅能源啦，咁但係有啲咧直情唔聽話咧，直情就暗殺咗，有好多啲咁例子。咁呢本書呢個影帶亦都有講及呢方面嗰個問題嘅。咁當然啦，醫療啦，大家都知道啦，係咪？我哋電台雖然目前我哋自己就講好多醫療呢方面嘅，咁其實醫療嘅手法咧就打壓嘅自由，其實佢最主要咧就唔好俾我哋有自由，啊，即係佢最驚我有自由。如果我哋個人有自由咧，佢就好難於統治嘅。咁我點樣可以令到我哋會犧牲放棄我哋自由咧？咁就我頭先所講咧，美國就用911呢件事啦。咁美國人出現咗 Homeland Security Act， 所以美國自由冇曬嘅。咁所以你一啲時候啊，咁我全世界咪推行嗰個民主制度嘅，係咪？咁如果大家真係認識嘅而家所謂民主制度咧，其實美國係冇民主嘅。根本美國控制美國政壇，全部都係嗰啲大財團嘅。你就算你係民主黨又好，共和黨又好咧，其實你邊個上任咧，都係同一班人控制佢哋嘅。
咁所以 democracy 一个系一个骗人嘅假象嚟嘅，其实你唔会有嘅。总之都市都系嗰时候咧，你都系有另外一班人咧控制佢哋嘅。咁佢要即系推边个上位就推边，咁唔好话即系香港台啊，其他国家其实喺美国已经系好明显系咁样样嘅。好啦，咁佢就讲嗰、那个诶嗰、啊那个医疗嗰方面咧，当然啦，佢唔可以俾你有自己医疗嘅选择啦，你唔可以用自然医疗嘅方法啦，佢打压晒自然医疗嘅，系不同嘅法例啦。咁啊，跟住咧，将来咧就大量咧去推动嗰个疫苗注射嘅。咁而家香港好多国家咧疫苗注射咧都系所以。即係有少少係即係自愿式嘅，就 voluntary 嘅。由香港暫時都係咁樣嘅，但將來咧，佢嘅目的咧要將為嗰個疫苗注射咧係要強迫性嘅。咁佢用點樣用個強迫性咧？佢會製造呢啲咁嘅疫症啊，譬如嗰個流感嚟啦咁樣。咁到流感一大爆發咧，咁佢下一步咧就話咧，我哋個人一定要打針。嗯 ，OK， 咁由針裏邊咧就放咗好多啲毒藥啊，好多藥物啊，喺個水源裏面有嘅，所以而家啲人嗰個精子個數量咧，男性已經減低咗好多嘅，而家不孕嘅夫婦好多嘅，三個裏邊起碼有一對夫婦咧係生嚟生咧生唔到細蚊仔，咁其實已經部署曬嘅，因為始終人口多咧，佢哋好難控制嘅，咁所以一定要減低個人口。艾滋病啊、伊波拉呢啲咁樣，全部都係人為嗰啲咁樣嘅病毒由個疫苗注射嗰度散播出去嘅。咁其實個最後目的咧，就要減低我哋嘅人口，同埋要選擇邊啲人可以生存，邊啲人就要減少嘅。咁呢就係我哋嘅醫療你睇到嘅現象啦。咁教育嗰方面啦，我哋睇到啦，教育咧個最終目的咧就要製造一個新嘅價值觀。啊，咁就而家我哋以前嘅教育咧，系要我哋要学习技能啊，学习 knowledge 啊，咁新嘅教育咧就越全面喺美国改晒嘅，个联合国 UNESCO 里边改晒嘅。点样新嘅价值观咧就咁样嘅，我哋嘅地球咧系一体化嘅，即系我大家系息息相关，表面好啱嘅，我哋好多环保人都系咁谂嘅，系咪？咁好啦，咁既然我哋大家咧都系要为地球着想啦，咁即系话咧好多时候咧，我哋要牺牲自己嘅需要，个人嘅 needs 咧。为地球的需要呢为大前提咁呢个就是新的价值观呢整个教育呢将来都是灌输呢招嗰啲学校教材啊考试题目呢都是呢就要 make sure 你会接受呢种咁嘅新嘅价值观咁好啦咁跟住之后呢咁你都为咗地球整体㗎嘛咁好多啲法例呢就是跨越你个人嘅权益㗎嘛因为你牺牲你个人权益呢 okay,、为咗大众为个地球嘅生存就用呢个咁样嘅这些价值观来到彻底我们跟那些现在的人洗脑他有12年的时间帮你彻底洗脑了你那这个就是他教育那个方面的那个部署即是美其名就即是为了地球我们的家好其实就是剥削着我们的自由其实我们不需要这样其实就是用这个方法来更加即控制到你控制我们的思想更加的、其实控制思想就控制我们的价值观其实整个地球都是的用荷里活的方法用大众传媒讲即是即係講一套咩叫做啱，咩叫做唔啱啊？呢種咁樣嘅價值觀嚟到有達到佢目的嘅。咁啊，最近你要睇到啦，我哋嗰個 inconvenient truth 啦 ，Al Gore 啦，係咪個地球嗰、那個？我哋個地球咧就暖化啦咁樣。咁就於是乎咧，咁呢個係我哋嘅危機啦。咁我哋要點樣做咧？咁佢哋個 solution 咧就出現咩咧？就叫 carbon tax 啦。是咪个放碳嗰个要有税啦大家要局限啦即係唔可以继续然后释放我哋嗰、那个。碳排放嗰、那个。碳排放量啦咁如果过量呢就要比税啦。咁其实呢又用呢个咁样嘅藉口呢就全球呢即係用一个即係跨越国家嘅主权嘅手法呢嚟到控制我哋嘅。咁所以其实好多科学家已经指神出嚟咧，其实地球暖化同个人类系冇乜关系嘅。你可唔可以讲多啲点样 carbon tax 系控制到呢样嘢咧？嗱，其实佢用有一个藉口嚟到令你放弃你国家嘅主权啊嘛。点解我哋世卫组织嚟香港嗰时候开会，系咪？点解咁多人会反对咧？点解咁多韩国嘅农民嚟到反对咧？其实佢而家个世卫组织咧就话咧。我哋將來咧係需要一個世界嘅新秩序嘅 new world order， 咁即係話咧，佢哋個新嘅法例係國際嘅法例咧，係全部咧係跨越你嘅每個本地國家嘅法例，即係你所有民主國家，咁你就咁如果我睇翻表面咧，好多啲農人啊、農夫咧會反對咧，咁好多人即係佢哋即係自私啫，
保护自己嗰啲生计啦，系咪？咁就唔想咧就俾嗰啲跨国大财团咧系入口嗰啲食物咧系平嘅食物啦。咁即系有时你会以为佢哋嗰种反应系种自私嘅反应，可能某程度上都系嘅。咁但其实咧仲有一个仲更加重要嘅咧就系咧，而家嗰啲嗰个跨国大财团 U World Order 咧就会点样控制我哋嘅食物嘅来源，就用嗰啲基因食物。好啦，咁基因食物咧，美其名咧就改咗种咧，就可以即系繁殖得多啲啦，唔会被害虫破坏啦。咁你知道咧，喺60年代、70年代咧，有一个叫做 Green Revolution 啊嘛。咁其实当时咧就话咧，我哋要大量咧增加食粮食嘅生产量啦。咁其实就用好多化肥啊，好多杀虫药啊，咁嚟到即系制生产嘅食物。但结果完全唔系啦，穷嘅人啦，饿嘅人啦，而家7个有1个人咧系根本得唔到温饱嘅，食都食唔够。好啦，咁其实咧佢就会用呢啲咁嘅 GMO 嘅食物，同埋咧系有啲系自己唔能够繁殖嘅种子，嚟到控制我哋全球嘅食粮嘅。啊，咁好啦，咁你到时咧，如果佢系有呢啲咁嘅所谓叫做世卫嗰啲组织嗰啲条例、国际条例咧，你系唔可以 say no 嘅，知唔知啊？即系我国家话，我唔要 GMO food， 咁我上次香港唔系好多人都喺度咁讲咧 ，say no to GMO 系咪 ？no to GMO，其实佢背后嗰个原因系呢一啲原因嚟嘅。其实呢个系企图咧系控制我哋嘅食量。咁呢啲咁样嘅基因嘅食物咧，系自己唔会繁殖嘅。咁以前过去啲农夫咧。啲種子係自己培植噶嘛，自己收割一部分，一部分咧就繁殖播種下一組嘅種子啊嘛。但而家新嗰啲種子係自己唔會繁殖嘅，你一定要靠佢嘅，要靠佢嚟到供應嘅。咁呢個咧就呢啲咁樣嘅呢個 New Order 咧，利用呢啲咁樣嘅大機構、大財團、農業嘅財團咧，係控制曬我哋嘅。好啦，而家喺美國發展到咩地步咧？發展到咧美國納税人咧係要津貼好多啲大財團嘅，因為佢食物咧基本上咧係要即仲要接受津貼嘅，所以歐洲同埋美國咧嗰啲農業界咧，大家對抗都好犀利嘅，就話咧美國嘅食物根本都唔係一個農夫自己種出嚟，根本係大財團背後嚟到由政府嚟到津貼佢啫嘛。咁所以咧呢個撇斷咧係好全面嚇，喺個醫療啊，喺教育啊，喺我哋嘅經濟啊，喺我哋環境啊，喺我哋嘅食物啦、層面咧係多方面嘅層面咧都係好詳細分析。喺暫時嚟講咧。这个是很值得看的，在香港即是我们进入那个新的一年度，2012年就是我们叫做转捩点，即是我们怎样转捩，就是我们人的意识转捩，我希望大家就是多些即是看，即是尽量看这个电影 Try 这个电影，我们曾经都讲过我们在健康电位都有得买的，你可以买回去，也可以买之后看之后就再即是借俾啲朋友啊，俾多啲人睇到啦。咁亦都佢哋都可以咧，系租嘅。咁當然喺網上都有嘅嚇。係啊，即係我哋真係要醒覺啦！呢個世界發生咩事？咁網上咧都有嘅喎。其實佢就係點啦？佢就72小時俾你睇，72小時咧就收$5嘅美金。其實都幾 fair 喎，係咪？係啊，佢有埋中文嚇，有中文嘅對白嘅。係普通話嘅，你話佢講普通話。就 sorry 啦，就冇廣東話啦。咁可以上翻嗰個網咧，就係thrivemovement.com 啦 ，thrivemovement.com 啦。咁啊，好啦，哇！今集嘅時間真係差唔多啦。咁好多謝袁醫生咁精彩個分享啦，好刺激啊！大家聽咗，相信咁真係大家好好了解啦。咁亦都知道自己點樣可以咧生活得更健康同埋開心啦。好啦，咁我哋下一次再見啦，拜拜。好，拜拜。大康自然健康中心成立于1987年，率先将自然疗法、同类疗法同埋碗畅水疗引进香港。我哋提供各项整全性治疗方式，排除体内毒素，增强自身免疫系统，一切尽在大康自然健康中心。电话25773798，网址www.naturalhealing.com.hk。